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Ivan啊，又窮遊啦，一年之後我哋又飛啊！今次要廣東話為主啊，因為今次我哋香港啊，睇下 AirAsia 飛機係有啲咩食呢？我哋睇下 AirAsia 有啲咩食，有辣士兩萬椰漿飯、辣絲巴尼。青叔叔雞飯，之前我食過，呢個都 OK。雞扒，有冇試過坐飛機食呢個燒賣糯米雞啊？未到香港，我哋先食點心啊！有呢個雲吞麵啊！呢個就係 AirAsia 點心配套，有糯米雞，有三粒燒賣，仲有啲菜啦，普普通通咁啦。椰子水，飛機上面有椰子水飲啊！食完我哋就到香港啦，期待我嘅分享啊！OK，我哋已經到咗香港國際機場。